今日係9月21，2024年。我係講翻琴日咧20號嘅嗰個情況。亦都係我嚟呢度嘅第10日啦。琴日咧就個天咧開始落雨，有毛雨啊成啊咁樣，同埋灑幾滴雨。咁變咗嚟講咧，個天氣咧就比較開始凍翻。可能呢個關係咧，夜晚嘅時候咧，即係背脊嗰個腰位咧都有腰痛嗰個情況。講翻琴日就介紹我嚟嗰個同修咧，就過嚟探我。我哋即係聚咗一日，即係大概1個鐘度咧。佢食完個午齋咧就離開啦。響嗰個期間咧，我介紹咗佢認識咗隔離房嘅一個同修。嗰個同修就即係同我哋喺度講，即係點樣放空啊、成啊嗰啲咁嘅情況。即係佢用個簡單啲嘅模式講咧，就係即係當自己係機器人咁上下啦。呢個詳細我就唔講啦。呢個小兄弟上嚟探我咧，就即係我哋傾咗一陣幾個。我叫個同修即係離開我間房，因為我知可能個時間同即係嗰個小兄弟咧就唔係太多時間，即係坐低聊下呢個即係大家近況啊成啊咁樣。就嗰個10年裏邊大家冇見之嘅時候嚟講咧，就即係大家嘅變化都有唔同嘅變化。即係我自己本身都有少少感觸啦，因為人生嚟講，人同人之間能夠相處嘅日子實在係好少。你要去見一個人啊，或者係去能夠同另一個人產生一個關係嘅時候呢，係唔容易。其實即係好似上次我認識佢嘅就係喺10年前嘅四路寺裏邊去認識嘅。因為呢個小兄弟即係同修呢，就係都照顧我，即係好照顧我。因為我當其時嚟講就即係啲坐墊啊，同埋嗰啲點接嗰啲咁嘅被，因為冬天咧佢有啲嘢攞嚟冚住自己背脊啊，或者係呢個腿部嘅，要摺疊得好。當其時我就唔係好懂，佢走過嚟幫我咁樣，開始認識嘅。我哋即係斷斷續續都有啲聯絡。佢而家係響西安做呢個中醫。即係亦都開始自咗家啦。我識佢嘅時候都未自家，而家佢都有有個仔係2歲半。即係閒話咗一輪啦。然後佢亦都即係離開，因為都要工作好難得。因為我響未上嚟之前，我曾經俾個電話佢，去諗住約佢即係聚幾日嘅。但係因為佢又啱好喺嗰段時間咧就去咗五台山，變咗就有呢個咁嘅問題。我亦都透過佢叫佢幫我揾下五台山有冇一啲寺院可以掛單嘅。佢亦都有做到嘅呢樣嘢。即係個情況就大致上係咁樣。至於琴日嗰個收嗰情況嚟講咧，即係我都係發覺係朝頭早咧第一炷香嘅時候咧就個狀況比較好啲，到中午嘅時候咧就會爭少少。但係因為我琴日就係食少咗啲嘢，變咗咧就坐嘅時候咧就冇咁昏沉個人。有呢個好處。即係有時即係中午如果有香坐嘅時候咧就唔好食太多。但係同一時間嚟講咧，就係響夜晚嘅時候咧，佢哋呢度咧就
都有一個晚膳嘅，夜晚有個齋咁啊，當即係一般嚟講，佢哋當治療啊咁樣，咁但係佢哋都普遍唔係太多人過午不食，咁我自己本身咧就都呢度咧即係係有一次係唔記得咗就去咁樣遲咗咁樣變成咧就係亦都費事出去，因為個人亦都比較攰，咁啊真係過午不食。咁響琴日嚟講咧就係我出去亦都係乜都冇晒啦，因為遲咗10零分鐘到啦。咁啊變咗就乜都冇咁樣，我就只係攞咗一個金一個蘋果咁樣翻入嚟咁食啦。咁嗱 OK 嘅，即係我一餐半餐咁樣唔死得人嘅呢樣嘢。咁響嗰個天氣咧，咁啊我嚟咁多日咧，係琴日咧就係開始係有呢個毛雨啦。咁其實雨水響山區嚟講當然係好重要啦，如果唔係咧就你唔夠水嗰個用。咁啊變咗嚟講，但係我成日發覺咧，你響10日裏邊咧，梗係落雨嘅，即係無論你響邊個地方，即係呢個係大致上嗰個情況，即係呢個就係我自己揣測出嚟嘅。咁當然有啲地區就冇可能嘅。咁但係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即係你響嗰個揾水嗰方面咧，即係而家尤其新科技咧，就會容易一啲。你可以用一啲銅網啊，積咗佢喺板山區嗰度，透過空氣裏邊個水分啊、霧氣啊嗰啲凝聚啲水。咁但係呢度嚟講，我相信佢哋未必有咁嘅設備啊，去做咁嘅嘢，亦都可能未必有咁嘅諗法。咁但係即係佢哋山區，佢哋取水，佢哋一定有個方法啦，因為住咗咁多年喺度。咁解決用水係一個最重要嘅問題，尤其是住響山區添。其次嚟講咧，就係響嗰個念經嗰度咧，即係響嗰個法堂裏邊，每上晝下晝我哋都有一節嘅經懺嗰啲咁嘅嘢。我哋念都係華嚴經啦。咁但係呢1、2日可能有啲寺院啲人都比較忙一啲，大家只有各有各嘅嘢做，咁所以咧都唔係太齊嗰個人。咁就喺大經嗰個嚟講都冇點出現，咁變咗有時念起經上嚟咧就係比較亂少少呢一樣嘢。但係亂都唔緊要嘅，因為你最重要念經嗰個作用又係即係令到每個人即係嗰個經唔斷嘅呢樣嘢。咁同埋你透過念經嘅時候咧，就要讀個經典。咁究竟嚟講佛經裏邊講嘅係咩嘢咧？咁樣，咁我或者留翻今晚我自再詳細講啦。今日嘅天氣咧就比較係陰天一啲，咁周圍都吹滿嗰個霞霧。咁同埋今朝咧，我哋響嗰個早課嘅時候咧停電。咁因為我靜坐嘅時候嚟講咧，嗰個時間發覺咧，個燈光斬咗兩次。咁原來咧佢即係喺呢個山區嗰度可能停電，咁就變咗就齋堂嗰邊咧就亦都係停電，咁變咗就早餐咧即係早齋咧就會褪遲咗嘅。咁呢度咧就係今朝嗰個時間，平常而家呢個時間咧就應該咧就係已經係有陽光噶啦。咁但係到而家都未有。咁我背後嘅咧就係呢個終南山啊，呢個。咁終南山有南山有北山嘅原來。咁南山呢邊咧就係水嗰個就比較豐富啲，咁又比較即係充分少少，就算咁高山嘅都仍然有水。咁但係北山嗰邊咧就較為乾旱啲，咁個水係又冇咁理想嘅呢個。
咁帶大家望一望寺院周圍嗰個環境。咁後邊呢度咧就係嗰個禪堂嘅位置。咁呢邊咧就係呢個僧寮，就係呢個女舍嚟嘅。咁下邊嗰度咧就係齋堂啦。咁而家呢度咧睇到嘅咧就係啲人點燈嘅地方，呢個。咁後邊呢度咧就係嗰個蒼南山，呢度咧就係嗰個大雄寶殿。